歡迎嚟到我哋嘅線上搖搖花式教室。咁今日要教嘅線上花式呢，都係一個 elevator 係嘅花式嚟嘅。咁喺我哋嘅指定嘅花式餐單裏邊呢，佢亦都係最後一個 elevator 係嘅花式。咁呢招呢叫做星際穿梭 barrel roll。好，咁直接進入到教學嘅部分啦。咁呢招都係由一個 elevator 開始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比起 stop and dash 咧，再升高啲，再對接。咁咧，你就發現咧 throw hand 高過 non throw hand 喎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將隻 throw hand 向下接。咁最接近我哋嘅時候就兩條繩啦。咁你就攞最近搖搖嗰條繩，然後食指兜過搖搖嘅底部，再攞翻隻手指出嚟，將呢個動作重複做3次。咁大家如果嘗試去做呢招嘅時候，就會發現，你 throw hand 嘅食指咧，就不斷咁樣喺個圈度入去啦，出翻嚟啦，入去啦，再出翻嚟啦，入去啦，再出翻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呢招睇落去為咗一個好連貫嘅效果咧，我哋就要不斷好頻繁咁樣，當隻手指離開個圈之後，要即刻再入翻去。咁加埋少少前後擺動嘅效果咧，咁就會好似一個洗衣機打緊圈咁樣啦。以上就係今堂嘅重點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都歡迎可以喺下邊嘅留言欄度留言詢問啦。咁我會盡快回覆翻大家嘅問題㗎。咁亦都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以接收最新嘅花式資訊。我哋下堂再見，拜拜。